今日解讀生髮療程真相。上星期咧有位客人嚟揾我，佢想了解我哋嘅生髮嘅產品。嗰位男仔咧就年青又靚仔，又幾有型嘅，不過頭髮就稀疏少少。佢話男人唔可以冇頭髮嘅。所以咧佢之前咧去咗一間生髮公司，咁去一間生髮公司裏面咧，員工好專業啦，同佢講解下頭皮檢測啊，所有嘢啊，所有嘢點樣令到可以頭髮會好。佢第一個月就去咗俾咗8萬蚊，咁啊不停去做出文啦。到第2個月啦，佢就同呢個年青有型嘅男士講：如果你想把頭髮生長得更加快、更加好，咁啊今個月咧我就建議你加一個18萬，係令到 upgrade 翻，等你把頭髮咧睇得更加好、更加健康、更加完美嘅。咁好啦，咁就好聽佢講，咁好啦，咁咪不停去做出文啦。第3個月咯，第3個月到，咁個員工就同佢講，客人講：哇，我哋公司咧為咗方便客人嘅頭髮做得越嚟越好，我哋開多咗2間分店。咁你只需要 upgrade 加多少少錢咧，就可以喺咁多間分店咧就可以做到生髮療程。一叮一聲寫一寫，心諗我頭髮都未多到，但係佢又多咗2間分店。咁跟住結果裏面係點咧？個客嚟揾咗我啦，佢覺得我哋600蚊嘅產品就可以做到佢想要生髮嘅效果。如果你想要，聯絡我啊！